仔幾好啊嘛，老鼠先生。你要小心隻腳，千祈咪做我叫你唔好做嘅嘢啊！咁你就會好快好返噶啦。啊，你唔使客氣，幫到你我好開心。你搵到隻錶？你想變做隻錶？你好趕？你好趕時間？唔係，你遲到？我遲到啦！我今日有個重要嘅約會啊！我約咗宇宙公主喺方糖角度食早午餐。公主係為咗派對至嚟小馬谷噶，我哋個個都答應咗會去噶，但係我未搞掂喎，我個造型掂唔掂呢？啊！要開始啦，我會失約噶。啊，多謝天使。我意思係，如果唔係你提醒我嘅話，我真係會唔記得噶。咁我就出席唔到個派對。哦，係喎，遲到啊！哦，係啦，係咁啦，遲啲見啦。My little pony, my little pony， 我是跟鬼馬。深深想知道相處的魔法 ，My little pony， 齊來共享分享魔法的事 ，My little pony， 每天總會記住山裏老友，記得山裏益友，記得山裏密友，記得山裏好友。係咁，我究竟要做啲乜嘢先可以成為公主身邊嘅皇家守衛呢？百二好唔好噶 ？Hello， 有冇人啊？好專業喎，太專業我認輸。好在趕得切。停！你係咩人？冇人，唔緊要咯，我返屋企。兩位佢冇問題嘅，佢喺名單入面嘅。唔該晒你啊，子瑜。你嚟得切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冇咗你嘅話就冇咁好玩啊！你班小馬仔點啊？好好好好。仲有乜嘢需要我幫手嘅，公主？我意思係尊貴嘅來賓。所有嘢都好好啊，蛋糕夫婦。遲咗唔好意思啊，喺嚟之前要照顧好啲病人啊。你幾時都咁熱心照顧小動物嘅？我知道宇宙公主佢一定會中意你呢一點嘅。我意思係希望中意啦，其實中意嘅。子月啊，我諗我係唯一會喺社交場合覺得緊張嘅人。你咪咁啦，我想我啲朋友都得到公主嘅認可。但佢之前都見過晒我哋咯。我喺我啲信度提過你嘅，佢肯抽時間嚟同你見面喎。我希望你可以留個好印象俾佢啦。咁啊，我好肯定你係冇嘢需要擔心㗎，因為係似好普通嘅見面嚟啫嘛，係咪？咪掂我啊！小心條裙啊！因住啊，冇整到我周身都係啊！睇落幾好味咁喎，係咩嚟噶？會整污糟我條裙噶，即刻落開佢啊！或者佢唔係個普通嘅見面啊！呢度邊一啲係沙律，邊一啲係餐前小食喎？仲有啊，我要食邊樣先啊？哎呀，不過算啦，我都唔肚餓。係啦，子月，我哋啲朋友嘅禮儀都唔算好，我覺得公主未必會注意到。蛋糕糖太正啦！係朱古力噴泉嚟啊，真係好嘢啊！你想食啊？
請你寬恕我哋啦，公主殿下。其實冇乜嘢嘅，唔該晒。4點鐘方向要斟茶。我見到啦，甜心，唔該啊，唔使客氣啊，公主。唔該晒你啊。我應該做嘅，公主殿下。好啦。你點啊，親愛嘅柔柔係咪啊？我係啊，公主殿下。我係喺紫月嘅信入面知道你係好中意照顧森林裏面嘅生物噶喎。係啊，我最喜歡就係照顧啲動物。我都係啊，作為公主，無論啲動物大定細，我都係咁關心噶。我認為冇嘢重要得過為我嘅子民帶嚟幸福。菲洛米娜，你醒啦？同我哋親切嘅主人家打招呼。你係咪覺得佢好特別咧？我真係未見過呢種生物噶。真係咁，我就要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小馬，我睇怕要離開呢一個派對啦。市長邀請我去做佢嘅觀眾，算係皇室任務啦。多謝同你哋相處嘅時光啊，可以同你哋一齊令我好開心啊！我而家終於可以食翻啲嘢啦，我好肚餓啊！大家企翻原位啦！我要清出一條通道離開呢度啊！你哋唔好喐啊，咪會整爛我條裙噶！褪後啊！係啦，瑞龍，我唔係好清楚公主究竟發生咩事，不過起碼冇啲恐怖嘅大災難發生啊！你真係好慘啊！又會遇到啲咁唔好彩嘅情況嘅，但你唔使擔心噶，菲洛米娜，我會令你恢復健康噶，令你變翻公主嘅寵兒。我相信佢係太忙先冇時間照顧你嘅啫。我相信公主都會贊成我幫你啊！弊啦，要快啲帶你翻上床至得。得啦。你比我想象中更加嚴重啊！你要食藥先得啦。嚟啦，菲洛米娜，食咗藥就會好返噶啦。又有醫生都估到咁噶啦。次次都掂噶。差唔多次次啦。食唔落嘅話，就冇嘢好得過飲自家製嘅湯啦。飲咗佢啦，如果你唔合作嘅話，冇可能好得返噶。睇下佢好好味噶，一定好啱你胃口啊！火車嚟緊啦！慘啦，唔使擔心噶，菲洛米娜，我知點令你舒服啲啊！你喺度等我啊，我準備下。睇下，菲洛米娜，我帶咗啲有羽毛嘅朋友仔嚟同你打氣啊！海明威之前都病過一次噶，佢俾我幫佢，依家已經好返噶啦，係咪呀？
同新嘅朋友仔菲洛米娜打招呼啊！哇，你睇你哋啊，我覺得佢好中意你啊！到你唱啦，菲洛米娜，嚟啦，你做得到嘅。好嘅嘗試。我知乜嘢可以解決喉嚨痕癢，係加濕器。好清爽啊！你嘅感覺有冇好啲啊，菲洛米娜？好咗？唔緊要啦，想照顧你仲有好多唔同方法，唔使擔心，你一定會好返㗎。不如做香薰療法得唔得啊？暖水浴呢？軟膏？手術刀、醫學繃帶、羽毛、菲洛米娜，我仲以為醫翻好你係好容易嘅添，但係我試晒所有我知嘅嘢，睇下你仲病多2錢重添。你好嗎，柔柔？我想嚟探下你，同想講聲多謝。你今日真係俾咗個好好嘅印象宇宙公主。點解公主嘅寵物會喺度噶？我唔可以抌低佢咁可憐噶，佢需要我幫忙啊！唔得，咁做好蠢啊！吓？點可以就咁走咗去，乜嘢都唔做噶？但係隻寵物唔係屬於你噶，我要做翻啲嘢先得噶。唔話俾其他同伴知，亦都冇得到皇室嘅許可。但係我都知道你嘅意圖其實係好嘅，但係你要即刻還翻呢隻寵物俾公主啊！你都啱嘅，好啦，咁走啦。快啲啊！如果夠快嘅話，冇人會發覺佢曾經唔見咗噶。我哋被通知要嚟呢度揾紫月，好抱歉要話俾小姐知，皇室寵物唔見咗啊！係咩？唔會係咁啊嘛？覺唔覺得夜晚嘅空氣好乾？而家係日頭啫喎。咁日頭嘅空氣仲更加乾啊！你哋應該繼續上路噶啦。如果想揾翻佢嘅，就要快啦。係咪菲洛米娜？多謝兩位特登嚟通知我啊！拜拜。你做咩啊？還翻菲洛米娜咯，你唔記得啦？而家唔得啊！點解啊？你係咪從來冇諗過公主發現我哋攞走咗佢隻寵物之後會有咩後果啊？係咪啊？你有諗？我冇啊，但係都唔會係好噶啦。佢可能會放逐你去伊古沙，或者抌你入去地牢，或者放逐你之餘又抌你落去地牢，而個地牢就係喺放逐你嗰度。你真係以為公主會做啲咁嘅嘢咩？好啦，頭先講嘅嘢可能都唔會發生。但係你真係想冒呢一個險咩？我而家真正關心嘅係可憐嘅菲洛米娜可唔可以好得翻啊？你真係好偉大啊！我到時會寫信俾你噶啦。咁到我放逐去啲冇油果嘅地方嗰陣，你都可以寄翻信俾我噶，係咪啊？咪咁傻啦，紫月，你只要幫我救翻菲洛米娜，同埋還翻佢俾公主就得噶啦。係咁嘅話就乜嘢事都冇噶啦。你係唔係俾咗好多藥佢食啊？我試過噶，但係佢唔肯食啊。就算夾硬塞都要塞噶啦。雖然你叫油油姐唔係咁油噶嘛，你要俾個病人知道究竟邊個係 boss，即刻令佢好翻兼識飛啊！
佢唔識飛㗎喎。唔好咁多藉口啊！得咗，好啦，跟住點啊？啊，咁嘅，佢身上啲毛不停咁甩，每次佢一咳就會甩毛，所以我估係有關係啊。咁得啦。佢好似唔係好中意啊。家姐愛呀，你究竟想唔想佢好返㗎？梗係想啦。第二樣，咁嘅，佢係好需要瞓低休息㗎，但係佢唔肯乖乖地瞓覺。你好快就好返嘅啦。咁樣係為咗你好㗎，菲洛米娜，我保證啊。所以唔該你試下放鬆同瞓返覺。你啲湯放咗乜嘢啊？聞落去好香咁喎。我為菲洛米娜佢整㗎，但係佢都唔肯食。哦，佢實肯食嘅。喂，去邊啊？冇啊，菲洛米娜，返嚟啊！做緊咩啊？比賽賽跑啊！我又參加，起身去！唔好意思啊，咗呢一陣啊，放低我啊！你哋喺度搞咩啊？對唔住，我哋揾緊公主殿下嘅寵物啊！菲洛米娜，你落嚟先啦，咁樣會受傷㗎。我接住你。呢度發生咗乜嘢事啊？子月，係公主啊，係一件好可怕嘅意外。全部都係我嘅錯，唔係啊，公主，悠悠佢乜嘢都唔知嘅，都係我嘅錯。全部係我做㗎，但係你只係想幫手啫嘛，就係因為我幫手，你俾我承擔責任啦。佢對我罰得冇咁重噶。但係係我嘅錯嚟啊！唔係啊，係我錯啊。唔係，係我錯。咪住，我哋講緊咩㗎？子月，多謝你咁保護我。不過公主殿下，係我接走咗你嘅寵物，我見佢咁可憐，所以就好想醫好佢，之後就將佢還翻俾你。所以你想放逐我，或者抌我去地牢，而個地牢係喺放逐嗰度嘅，都係我自己攞嚟㗎。好啦，你唔好再整蠱大家啦，菲洛米娜，你嚇親所有小馬。我唔明白喎，佢係咩嚟㗎？菲洛米娜發生乜事啊？佢咪菲洛米娜咯，我都話過佢係好特別㗎啦。其實對鳳凰嚟講係好平常，啱唔啱啊？係鳳凰。鳳凰可以話係種莊嚴同埋魔幻嘅鳥類，佢好多時候都表現得好健康。到咗某個週期，佢就會重生，會甩晒啲羽毛，燃燒成為火焰。如果問我，我覺得都幾戲劇性㗎。佢會喺灰燼之中升起，仲好精神添。一切都只係佢嘅生命週期嘅一部分。我諗呢隻百厭嘅鳳凰菲洛米娜都係借啲意想整蠱下你啫，悠悠。講聲對唔住啦，小姐。
咁即係話你唔會放逐我或者掟我入地牢，而嗰個地牢就係放逐我嘅地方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嘅小馬。呢個咁奇怪嘅諗法係點諗出嚟噶？我估我嘅想象力太豐富啦。又有佢為咗公主做晒所有佢做到嘅嘢去幫菲洛米娜嘅。你哋心地咁善良，我真係覺得非常之欣慰啊！其實你只要問下我，就會知道佢係鳳凰，咁你就唔需要咁煩惱啦。我知啦，我係唔應該咁早下定論嘅。下次有咩事，我會問一問我對馬蹄先噶啦。咁我需唔需要寫報告俾你啊？唔使咁麻煩啦。我諗我係唔會忘記噶。真係好靚啊！多謝你啊，菲洛米娜，我冇唔開心啊。我好暈啊！